因為我有個問題想同你講下㗎，好羞恥嘅嘢㗎。我匿名嘅應該冇人識得我㗎嘛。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有冇人識得佢啊？佢又話有件好羞恥嘅嘢要講喎。係咁樣嘅，我真係好驚啊！你等等先，我要問下啲人識唔識得你先。如果唔係嘅話，死火咯喎！有冇人認得出佢把聲啊？有冇人？嗱，啲人係唔識你嘅喎。真係咁嘅，因為我最近呢，俾我嗰個姐夫啊搞到抑鬱咗啊！係咩事啊？我老公喺東莞工作噶嘛，平時呢我就喺屋企湊湊小朋友。後嚟因為我打麻雀輸咗好多錢啊，佢睇幾多錢我自己都唔記得晒啦，大概都有10萬蚊左右噶啦。咁你自己唔記得，咁你而家又話10萬蚊？大概啊嘛，大概10萬蚊都有噶啦。我又唔敢同我老公講喎，我咪問我老公個大姐夫借錢咯。本來呢，我都係諗住先借1萬噶，後嚟呢又輸咗啦，你知唔知啊？追債嗰啲人好惡死噶，我以為我都唔知係咪一個局嚟噶，我驚我老公知道咗之後會同我離婚啊！咁死火啦！如果係咁樣嘅，咁你明知係個局，你仲行去？都忍唔住啊嘛，本身想贏翻嚟嘅，你知唔知啊？我將我老公用嚟買車嗰啲錢都輸埋咗啦。呢度唔借錢嘅，你繼續講啊，講明下。我本身想將我老公嗰啲存款贏翻嚟之後就發誓唔再玩噶啦，點知啊越輸越多喎，所以我咪問我老公個姐夫睇下佢可唔可以先借3萬蚊俾我啦嘛。等我老公一出糧嘛，我咪逐個月還翻啲俾佢咯。一開始佢都話可以噶，後嚟佢又話驚我大姑姐發現喎。咁唔借咪算咯，係咪先啊？同老公坦白啦。我又怕佢會同我離婚啊嘛，所以我咪去揾咗我大姐夫咯。一開始佢話都可以噶，然之後呢，佢又話要我應承佢一啲嘢，佢先肯喎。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呢，好鹹濕噶，係啊，真係嘅，好鹹濕嘅，未層層呢，就話你去做乜鬼嘅。後尾我借佢姐夫話嗌我幫我買咗啲嗰啲唔遮唔到肉嗰啲衣服俾我着，嗌我影幾張相俾佢，佢就話肯借俾我啦嘛。哎呀，我都冇嘢遮住我啲頭髮先死啦。咁你有冇買啊？咁樣我當時為咗還嗰啲錢啊嘛，我咪應承咗咯，我咪影咗幾張相俾佢咯。點知個衰佬嘅嗰個好變態噶，佢要我喺微信嗰度啊俾佢聽，佢先肯轉錢俾我噶，好卑鄙噶。我完俾佢聽之後，佢咪轉錢俾我咯。咁你啫，你係對住個手機嚟啊？係啊，對住個手機嚟咪發咗視頻俾佢咯。咁佢有冇借啊？完咗俾佢聽，佢就轉咗錢俾我啦。咁轉咗錢咪算咯。後嚟嗰個仆街，嗱，我哋要有做得啲啊嗱，你後來個姐夫。佢打視頻嗌噶嘛？後來個姐夫呢？後來個姐夫佢個仆街，你唔好叫呢2個字。後來個姐夫，多謝秀梅吓。後來個姐夫佢經常話嗰啲鹹濕嗰啲嘢啊，發個俾無恥，佢知道佢經常發信息騷擾我啊。咁你可以唔好理佢噶嘛，多謝用戶44嘅你。係咪先？後嚟呢，佢仲話嗰啲下流嗰啲笑話啊嘛，開始我冇理佢噶。咁話下流嘅笑話，你唔理佢咪得咯？我冇理啊，大家後尾佢怒收成怒，佢威脅我。威脅你咩啊？佢威脅我，嗌我去佢嘅服裝加工廠嗰度，同佢阿嫲啊嘛。同佢玩下啊嘛，因為佢就將我嗰啲圖片分享俾人哋睇喎。
你，哎呀，你話佢要拉你反反啊？係啊，然之後咧，咁我咪好驚啊嘛。當時雖然係蒙住塊面啊，但係我屎忽個粒癦，我老公一眼可以認出嚟噶啦。我驚我老公知道啊嘛，當時我好恐懼啊嘛，我咪同個變態佬講咯，只可以玩下，唔可以做噶。然之後，唔講佢緊要，我同佢以死網破咯。點知我去到咗之後，佢將我綁咗起身啊！唔係，咁你係有粒癦㗎，係咪啊？係啊嘛，然之後佢又仲係用煙頭喺我屎忽嗰度燙咗幾個窿喎。小賢姐姐，我咁可憐，你仲喺度笑？多謝呢個一直等你。呢個你有冇有良心㗎？我連個人上嚟傾啊，我連個人上嚟。喂，你好啊。喂，係咪我？係啊，你出聲，你幫我主持字先啦，好唔好啊？你女人係咪傻嘅究竟？我講你唔好講佢你喎。做乜你就做乜嘅咩？你神神化化嘅咩？我都係唔想我老公知道我咪輸咗錢啊嘛。咁你遲早都知㗎啦，你點解一早啲知咪早啲解決咯？我冇錢啊嘛，咪要還翻嗰啲錢俾人哋嘛，嗰啲人逼得我好犀利噶。你冇錢賭乜鬼嘢啫？冇錢去賭。唉，咁你打劫仲好啦。話等我封號嘅喎，唔好講打乜嘢喎。唉，你而家你咪同你家姐講咯。咁我依家我都你咪知啊嘛，我以為可以翻本噶，點知啊你多嘛。佢要挾你咪要挾翻去咯，嗰啲有咩嘅啫？係咪先？佢要挾你咪要挾翻去咯，你咪講翻俾佢家姐聽咯，鬥死咯！如果講俾我老公知，我老公肯定唔要我噶啦，我都唔明，我好老實噶。你老實就唔會賭啦，老實賭得嗰啲人都唔老實噶啦，冇賭點會老實咧？唔好講呢個字嚇。你明啊？我冇嘢，我想問一問你粒癦喺左邊定喺右邊？你好衰嘅，就問呢啲嘢。咁問嚟嘢啫，我又唔嗌你漲係嘛？我只係問下你喺左邊定係右邊右邊啊嘛，當時你有冇搞錯啊？你姐姐，你真係蠢。做咩你仲要？即係你係咪傻嘅？你解人哋阿小賢，阿小賢個屎忽有粒癦喺左邊，有冇咁啱啫？想問。你咪想打鳩柒死你啊，Sam 哥！我幾時有啊？你冇噏得啊，噏當秘笈喎！我呢啲咁樣嘅，我已經脫咗咯，唔係，我已經，我係冇噶。你死嘢啊！你咪作死啊！呀，唔好意思，我爆咗小賢啲嘢啫。我係冇噶，你發瘟喎！阿華哥都唔知啊，你粒癦。佢梗係唔知啦，我又冇同佢搭過尾，我又冇同勾搭過，憑乜嘢佢至知道我有粒癦啊？你隔離隻貓乸喺度喊啊！邊個有癦？發個貓見粒，講到小圓發火。咁係咯。我個貓見到粒貓，個貓見到粒癦都喊啊！你係咪有毛病啊，Sam 哥？你係咪有毛病啊？唉，我笑死我！依家社會仲有咁好人嘅，有粒癦都話俾人知，你都算經典。我幾時講過啊？我唔係話你，我話佢點解會佢姐夫咁變態，邊度唔燙粒癦㗎咁搞笑？所以我問燙粒癦啊，佢自己生咗粒癦啊，佢話。唔係你冇聽佢講話佢姐夫啊，就喺個粒癦度轉唔係啊，佢係乜嘢啊？佢係乜嘢啊？佢用煙頭辣咗幾個窿係咪啊？壓咗我粒癦啊！
你去報警啦！你搞乜嘢啊你？你去報警個名點解我都唔一啲都唔好笑。你冇捉死唔係啊，我啫！咁你又揦咗幾個窿？邊度唔係乜真係驚！咁你又揦咗窿，你而家又揦咗窿人馬。生噶，我哋講呢啲仲笑得更犀，仲笑得更大聲。係繼續繼續繼續。Sam 哥笑你就唔關我事啊！人哋都講可憐啦，冇我咩年音啫？3萬蚊着件衫，你俾3000蚊俾我，我着俾你睇啊！咁着數啲嘢，我兩聲你睇啊！你死啊 Sam 哥，你我封號㗎。咁佢話佢咩啊？佢話可憐，邊個可憐啊？啲傻嘅有3萬蚊，就3萬，我到佢破產啊！你傻嘅。我當時係問佢借噶，我想借錢嚟贏翻嗰啲錢嚟噶嘛，我又唔係還翻俾佢嘅。你點使贏？點使賭啫？你就咁俾你姐夫聽。1點40分啊！嗰啲臘腸啊！阿姐姐，不如你講埋佢啊！我啱先你嗰個 Sam 哥引我笑嘅，其實我根本唔係笑嘅，我係唔會笑嘅，我都唔會做呢啲咁樣嘅嘢。哇！我又做咗罪人啦，陰公。係啊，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咧，不斷咁樣去發嗰啲笑臉咧，係咯，冇咩道德㗎。咁我哋亦都唔好去咁樣去講埋晒呢啲咁樣嘅嘢嚇，好唔好？後尾佢咪有冇流血啊？ 3萬蚊俾我啊，我要咗啦。問下嘢有冇流血啊？你明煙頭撈嘅嘢。唔好問呢啲嘢啦，好陰公㗎。多謝秀梅姐，多謝。後尾佢為咗安撫之後，佢轉咗3萬蚊俾我，我要咗噶啦。大家佢依家又嗌我去喎，我唔想去啊。小賢姐姐，你話我點算啊？咁你又試有佢轉3萬蚊俾你先去啊嘛，好過賭錢啦。又嗱，阿 Sam 哥打波正能量啊，等下換號啊。如果乜嘢嘅話，多謝一直等你。你哋有咩辦法啊？我等下啲人又話我冇素質啦，又話我喺度笑啦。嗱，我練過上嚟，你哋講啦。嗱，我俾個機會你哋講啦。嗱，你哋講啦。有咩辦法啫？係喎，你哋有咩辦法啦？如果係咁樣，我飲水啦。你哋講啦。你哋講啊，有咩辦法啊？如果係咁樣嘅，你哋講啦。我冇笑啊，我而家我做直情唔講嘢，收埋把口先。你哋話俾我知啦，阿 Sam 哥而家都唔夠膽講嘢啦，有邊個夠膽講嘢啊？笑得最大聲係你啊，小圓姐姐。咁我而家我都唔出聲啦，我由你哋講啦，係咪先？阿 Sam 哥你教佢啊 ，Sam 哥。呢個英國嘅祖兒話佢已經好可憐。我想問下你呢個姐姐仔你有幾可憐啊？我想問下你啊。阿 Sam 哥，你教佢啊！我係問佢借錢啊嘛，所以話你小賢姐姐有咩方法咯？阿 Sam 哥，你有咩方法啊？可憐啊！你食得鹹魚抵得渴，咁人哋嗌你做咩你做咩，你冇腦噶。咁你而家直情唔好去咪得咯？咁我唔去啦，嗰啲錢依家點，嗰啲相點算啊？佢話要分享喺我個群嗰度俾人哋睇啊！你咪同你大姑姐講啦，你話佢知啊嘛？你同你姐夫講，如果你再依去，你將呢件事發俾佢大佢老婆知咯。咁我唔想俾我老公知啊嘛，俾我老公知道佢實唔要我噶啦。哇！咁大吉乸隨街跳啊！你又想兩頭得益噶嘛？即係我本身係想攞翻啲錢，贏翻啲錢啊，可以唔使同我老公俾我老公知道噶嘛。你又要想效又怕痛啊嘛，你咪好着數。我冇工作嗰啲嘢嘅，咁我依家我真係想攞翻嗰啲錢，我本身係話計住攞翻啲錢唔再賭噶啦。阿小賢幾恨嫁俾我，你話佢你問佢恨唔恨？想就得噶啦。你都傻嘅。想咗何超儀啊，想喎。我幾時恨嫁俾你啊 Sam 哥？你作死啊！啊！佢成日得個相，我夠想坐何超儀啊，相就得噶啦。我本身我都知道我姐夫好鹹濕噶啦，我諗可以忍下噶嘛，點知依家佢又攞嗰啲煙頭燙我屁股喎。咁你又要配合人哋冇辦法噶喎。
咁唔配合佢啊！佢到時候佢又將我啲相發散俾人哋知，咁我依家我就係唔想離婚啊嘛。世上邊有不勞而獲嗰啲嘢㗎？係佢太變態啊嘛！咁我依家你仲變態啦！人哋嗌你咁啊，你咁啊，你仲變態？你唔好話人哋變態，你自己都變態。咁就練到。你聽聽呢個叫做高州同埋咩雷電仔啊！你好啊，講緊故事你。我上咗去喎。係啊係啊係啊！你做乜嘢啊？喂，小婉姐姐嘛，係我買2份膠原蛋白胎啊，膠原蛋白胎又未到，但係啲嗰啲佢分開發貨嘅，你等多1日或者聽日就到㗎啦嗰份嘢。唔係啊，佢已經話我已經收咗貨喎，又話發唔係嘅，佢收得到嘅，佢收得到嘅，你放心啦。佢如果未到嘅，我哋會負責到底幫你查嘅。佢因為佢啲信息話我哋收咗貨，咁我就唔係啊，唔係啊，佢有2個快遞嘅，你等等先好唔好？聽日咧，如果你收唔到，你話俾我知好唔好？誒，好，唔該你啊。好嘅，再見。好，再見，拜拜。你放我翻落嚟，我放佢翻落去嚇。阿姐姐啊，姐姐，其實咧，即係我個人認為啊，我個人認為咧，呢件事好簡單嘅啫，你就唔好理佢。因為你已經係做咗一啲咁樣嘅嘢啦，咁佢自己如果佢要維繫呢段婚姻嘅，佢亦都唔會隨隨便便咁樣去講俾佢自己嘅即係佢自己都驚佢老婆噶嘛，係咪啊？多謝阿明哥。咁萬一佢將嗰啲相俾我老公睇，我要點算啊？佢點會將將呢啲相俾佢老公睇咧？係你自己柒懵懵嘅啫。如果佢將呢啲嘢俾佢老公睇，佢老公會。依家係你同你姐夫2個勾搭嘅喎，我想問你哋有冇去發生呢啲關係嘅？我又冇工作，我又冇收入，我出去都唔知點生錢啊！如果佢俾嗰啲相俾係嘛？我問你啊，你有冇同佢發生過關係？冇啊！係咪真嘅？真㗎，只係玩下㗎咋。你咁叫玩啊？咁我連上嚟啦，我連個人上嚟啦。如果你咁樣嘅話，你話只係玩下嘅，係咯，又玩得又開心又有錢。你好啊，黎永好。你好啊，黎永好。我都話你啱先，我想講嘅你都講晒。實質上呢個女嘅你就根本就唔好理佢得咯，係咪先？反正你係見唔到你嘅面嘅，你屎忽度嗰粒癦嘅話，你老公未必知道添。知㗎，為佢知道我先驚啊嘛。哎呀，你唔理佢咪得咯，係嘛？啱先小圓都講咗啦，你唔理佢，佢都唔夠膽，佢係嚇你嘅啫，佢邊度會話俾你老公知啊？佢話俾你老公知嘅話，佢唔驚你老公搏死佢啊？因為我老公都知道我嗰粒癦好大粒㗎，咁我又唔知道佢會唔會俾啊嘛，佢威脅我，我咪狂，我咪驚咯。佢係嚇你嘅啫，狂嘅，佢係氹你，佢知道你係比較混群啲。佢話發去佢朋友嗰啲群啊嘛，我都驚啊！如果到時候我老公又喺嗰度，佢咪睇到咯。多謝我都話佢嚇你，佢都唔會發去佢朋友嗰啲群嗰度嘅，佢都唔想俾人知道佢係一個咁猥瑣嘅人嚟㗎。你傻啦，你唔好理佢。佢好多嗰啲變態嗰啲鹹濕群㗎。你老公咁嗰啲鹹濕變態群，佢又唔識得你老公，你老公又唔入嗰啲變態鹹濕群。呢個嘢好難講噶，阿永哥，因為呢個嘢好難講嘅，因為咧一般咧好似一般喺啲嗰啲叫做咩啊痴漢，有冇人聽過？聽過打個1咧。聽過嘅，如果冇聽過嘅，不配做男人啊！今日啊，今日啫係嘛？我真係冇聽過呢個名詞。嗱，你冇聽過係咪？係啊。咁我好無言啦！你活咗50幾年，你竟然冇聽過痴漢，真係未聽過。唔係，佢老公遲早會知㗎，小賢。佢都話嗱，你聽我講啊，Sam 哥，因為咧嗰啲痴漢群嚇，我話俾你知，我曾經入過去呢啲咁樣嘅痴漢群去偷窺過。嗰啲痴漢群咧，佢係好變態嘅個心理。咁樣咧，嗰啲痴漢群啊，咁佢係唔擔保話佢唔會話咁樣去發俾佢嘅。多謝秀梅。我認為佢老公唔會知道佢同佢姐夫呢單嘢，因為點解咧？佢姐夫就算發喺嗰啲群嗰度咧，因為佢老公唔係嗰挺人嚟噶嘛。你咪蒙住面啦，好難講，我鬼知佢老公係咪咁嘅人啊？你明白啱先佢講話佢嘅粒癦好大粒啊，
用煙頭辣過，佢老公肯定會摸嘅。嚇摸佢點解有個煙頭嘅？咁啊佢點解釋啊？你自己話你整親就得㗎佢老啦公。未，即係佢你個粒癦有幾大粒啫？手指頭咁大粒啊！呢個大永勇，你使唔使話俾我知啊？你使唔使問人哋問到打爛沙乜鬼沙煲問到篤啊？你問唔係啊，人哋幾大粒？我意思係話佢老公未必分明你就係你分分明就係圖謀不軌啊！如果咁樣嘅，知道就係個粒癦好大粒，唔係我知道噶。即係我話你老公未必會成日去留意你嗰粒癦，你唔使咁驚你嗰粒癦，人有相似，物有相同，係咪啊？你意思話到上個我個老公真係睇到嘅話，可以打死唔認噶咯咁梗係打死都唔認啦！阿姐姐，唔通我講俾你知咩？我講俾你知，係啊，嗰粒癦我嚟㗎，嗰個人我嚟㗎，我蒙咗面嘅咋咁樣啊？咪係咯，你都係人有相似，物有相同啦，係嘛？你講啊！喎？因為我個粒癦佢中間佢有一條好長嘅毛嚟㗎。呢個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佢會睇到佢撇撇嘛，係咪？但係呢，佢可以即是佢做得嗰樣咧，而家貪錢爛到貪錢，佢冇辦法改到佢自己嘅啦。佢想為本係為唔到嘅，越賭你越心疼。人哋而家上面啲賭局全部係夾埋嚟嘅。你話咩局得㗎？如果唔係嘅話，好危險㗎嚇。哦，係咯，咁咧嗰啲焗你咧焗到你咧，下次你仲攞得幾多萬都冇用，你最剝光，就之間俾佢瞓埋都係冇用嘅，自己自教啦，冇用嘅。冇錯啦，呢個你講得啱啦，你係嘛實質上人哋就揸住你嗰啲，係你個啦。雞腳，但係佢可能你唔好俾人捉住雞腳俾人睇嘅，唔夠膽你放心啦。係啦，但係佢會，我都係咁認為。佢唔會發俾屋企人睇，但係佢會發俾咧嗰啲陌生嘅群入邊。係可能佢用佢咁，唔會話用佢嘅面嚟出面話佢嘅。但係呢，而家佢可能咁，我俾條橋你啦，佢叫你去，將自己錄咗落嚟，錄咗同佢做個證據。唔好啦啩！如果再係咁樣嘅話，好危險㗎喎。佢可以維權翻佢威脅佢去啊嘛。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啊？如果係咁樣，好危險㗎喎。係你講。佢發咗嗱嗰啲都我都唔知點算好。嗱，我同你講，其實你都好叻嘅，你知道向邊個落手可以攞到錢。到上個二死網破，佢又話俾我老公姐姐，你聽我講啦，好唔好？啦嗱，你聽我講，其實你都係好叻嘅一個人嚟嘅，你知道向邊個落手你可以攞到錢，你就近嘅。實質上佢姐夫係有錢嘅，我認為佢姐夫唔會同你以死網破，你姐夫邊度會同你去搏得咁盡啫？只不過係嚇下你，氹你過去，你唔嚟。即係佢係氹你過去玩，我問下你唔去，我問下你，你依家咧，你除咗嗰粒癦之外，你仲有咩雞腳係俾人哋睇到嗰個身體係你嘅身體嚟嘅？我遮住個塊面，我就係個粒癦，中間身又有，仲有條嗱，毛。我教你一個問題，嗱，我就係教你呢次嘅啫。你自己執生，你以後做翻個好人。點解去醫院脫咗嗰粒癦佢，脫咗佢，養翻好佢？你姐夫嗰邊冇理啦。即係依家我去做開個粒癦，佢係話共我。係啊，你依家即刻去醫院脫咗佢。你因為如果你老公到時問你嘅話，你就直接同佢講，你話太難睇啦，你自己咩㗎？就去醫院脫咗佢就算啦。你同佢講，好似運程都唔係好好嘅呢粒癦咁樣，聽人哋講咁啊。依家去脫咗佢。嗱，我話俾你聽，就係教你呢一次。如果你以後你再係壞人，你真係天打雷劈㗎啦。你姐夫嗰度唔使理佢嘅，因為咧，我話俾你聽，因為佢係你姐夫嚟嘅。如果佢咁樣搞嚟搞去嘅話，咁樣嘅話，你仲係乜嘢？係啊，佢佢一搞唔會搞咗你，佢自己頭家都會散。佢只不過係用呢個咁嘅嘢嚟氹你，或者係嚇下你，氹你過去玩下咧。佢唔會話同你以死網破嘅。佢邊度會同你去到咁盡啫？既然你信唔信佢哋冇打架針啊？嗱，唔信啊！唔信啊！我聽到你有咩理由咧？揦咗幾個窿落去，你都冇做過嘢，肯定係有乜嘢嘅，肯定有掘地嘅。冇嗰塊田啊，佢點會有咁多田啊？係咪？一個咁變態嘅男人。除非講白咗，除非佢姐夫係性無能，但係佢有心理變態。死啊！封號。
誒，真係冇噶，只係玩下摸下啫嘛。嗱，仲有一樣嘢嗱，姐姐我同你講啦，你咧由始至終你出去打工啦，因為如果你一得閒，你又係繼續去打呢個咩長城嘅咋，我同你講，你真係做翻個好人，你出去打工，揾得1000得1000，揾得幾百得幾百，唔係嘅話，你咁鬼死無聊，你又去手痕噶啦，話俾你聽啦，你要有自己嘅生存能力先得㗎。啱啱你強調咗一樣嘢。你啱啱強調咗一樣嘢，話你如果你唔同你老公喺一齊，你係冇生存能力㗎。咁你依家要慢慢培養你嘅生存能力啦。我覺得人哋講得啱嘅，姐姐，人哋講得啱嘅。你睇下你自己嘅行為，你話冇做係假嘅，你又有咩？你又冇做啊？係咪先啊？拉到手嘅，我俾咗幾皮嘢你，係咪？你冇做冇可能嘅，你信唔信啊？我想問下你哋信唔信啊？肯定冇可能，真係冇可能。冇理由咁大方，俾到咁多錢，邊個咁大方？你制唔制啊？我咁變態，我反啊！我都反到深入少少啦，我就咁反，我真係對唔住我自己嘅喎，係咪先啊？就係咯。我問你，你信唔信啊？呢個一針見血。唉，呢啲嘢費事唔咩啦，因為呢度有人錄屏啊。即係我又留個姐姐嗱，依家就係咁樣啦。嗱，教咗你呢一次咧，你就要做好人啦。話俾你聽，本嚟我唔想連上嚟噶，今日因為呢啲事太難啦。嗱，我同你講，第一你脫咗粒癦佢，保養翻好嗰啲你嘅屁股，你就同你老公，如果佢發現咗，你就同佢講，因為你上網查過，喺屁股呢粒癦係對運程唔好噶，所以你要脫咗佢，你就咁講就得噶啦。咁然之後你要出去做嘢，你要做翻個好人。如果唔係，你下次再連上嚟，話俾你聽，認住你把聲，你就係一個壞人嚟噶，冇人救你嘅，話俾你聽。冇啊，我都唔想噶啦。但係如果佢脫咗嘅話，咁佢老公都會記得㗎，咁點算啊？哎呀，佢唔會計較得咁清㗎。你脫咗之後咧，佢就即係應該佢唔會諗到其他嘢嘅，我覺得啊。點會唔會諗到咧？如果我第日我突然之間睇到呢下嘢咁似我老婆架嘅，點解佢突然之間脫咗嘅？咁我點算咧？咁我話俾你聽，你唯有見一步行一步，冇辦法噶啦。依家已經到咗呢一步啦。我話俾你知，我可能咧，你哋兩個之間咧有一啲好猥瑣嘅記錄嘅，你就話俾佢知。我自己個人認為啊，我就唔出嚟噶啦，因為你太變態啦，我亦都唔想即係點講危害兩頭家。如果俾我發現喺某啲群入邊啊。小遠，有時啲嘢咧，你喺呢個直播間講得咁清楚，到時佢嘅老公又上嚟，到時再咩嘅就會有人乜嘢命噶啦。我同你講啦，呢啲係真係唔適合分析得咁透徹噶。咁你都要講埋俾佢知噶。如果係有乜嘢問題嘅，你叫佢做翻個好人啦。因為我話俾你聽，你呢個直播間係非常之，因為你呢個係萬人直播間，好多人上去碰瓷噶。咁你都要講俾佢知噶。如果唔係嘅話，死緊噶喎佢。即係話俾佢知，如果係咁樣噶，我有呢啲記錄嘅。如果你係咁樣嘅話咧，因為佢自己都要明星噶嘛。呢個上邊呢個妹妹，要噶，我就係唔想。佢係開廠嘅，咪開製衣廠噶。我聽你咁講噶。我姐夫係開製衣廠噶。咁你就話俾佢知，雖然佢個名爛晒，但係佢唔想正面咁爛嘅。你話我留低晒呢啲記錄嘅。如果你逼我嘅，我就唔要呢頭家。如果你逼我嘅，我就將呢件事全部公諸於世。我自己冇面，你都冇面嘅。我用呢一往後嘅下半生，我跟住你鬥。即係小賢姐姐意思就係話，我要保留翻嗰啲證據到上。你咪俾你老公睇到啊！你柒懵懵啊！你收遠啲啊！要收喺邊度啊？我同你講，你將你嗰啲信息即係複製出嚟，下載咗佢，然之後咧保存喺一個檔案上邊。你係呢個檔案，你冇俾你老公發現，或者發喺邊個郵箱度，你老公係冇密碼嘅。咁然之後咧，你就刪晒你同你姐夫之間嘅記錄。或者你換台手機啦，呢台手機咧，你收埋佢，收遠啲啦。如果唔係嘅話咧，總有一日咧會水落石出啊！我而家見你咁樣啊，知死啫，唔係話如果唔係嘅話，我都唔理你啊！好啦，我話俾你聽，因為唔知你老公係咩人，係嘛？一陣搞到話滅門都似啊！真係難聽啲講句，係嘛？係啊，你兩個咁抵死，係咪先啊？大姑奶啊，你自己錯就錯啦。因為有啲人咧係好講文明嘅，佢又覺得老婆走咗就算嘅。有啲人係諗唔開嘅，好多人都諗唔開嘅。梗係諗唔開啦！你點解啫？我呢頭家係咪先？我聽小賢姐姐個咯，收好嗰啲證據，冇俾我老公知咯。到時候即刻希望我姐夫都唔會發嗰啲嘢出嚟咯。你話俾佢知係啦，你警告下佢，你話你警告下佢，過去啲嘢算數啦。你叫佢為咗保住大家，因為你始終係親戚嚟嘅，你叫佢即係到此為止啦，大家都唔好搞大家啦。你話唔係嘅話，到時搞到嘅話，兩頭家都有問題。你直接同佢講完之後拉黑佢啦。其實你都唔係蠢人嚟㗎，你知道向邊個落手。
因為你知道你嗰個咩姐夫係一個鹹濕鬼嚟嘅。係你只係唔知道佢咁因變態為你只有向嗱，我話俾你聽，因為你真係嘅最簡單直接個辦法就係向嗰啲咁嘅死人鹹濕佬落手，即刻有錢攞噶啦。唉，你都我睇下鬧啦，我知。嗱，你而且仲有啊，最重要一個問題啊，嗱，呢個姐姐我同你講，日後你要做一個好人，你快啲去打工，要有生存能力。我聽日就去揾工噶啦。好難講啊！我都唔知你真係會唔會做好人信啊！佢啦，小丸信佢啦，係啊，信你話佢啦。微信都要刪咗佢姐夫咩？應唔應該刪啊？刪咗佢啦，你拉黑咗佢啦。總言之，你將你之前嗰啲證據都下載埋佢啦，證明你係有悔改過噶嘛，係咪？咁你又發一段話，編輯一段話俾佢，到此為止啦。你話我有錯，你話我有錯，我事實上又係咁樣嘅錯。佢話依家你再繼續咁落去嘅咧，咁啊大家都有錯，咁啊越錯越深。你同佢講到此為止，咁啊跟住我都係將諗住我啲證據。姐夫係開廠啊嘛，我知道佢有錢，我先揾佢㗎，又唔係話專登去揾佢。你有錢你揾佢，我話俾你聽，你都係你有錢，人哋憑乜嘢俾錢俾你啊？咁咪嚟去咪鹹咗濕之後先有錢啦，姐姐人哋憑乜嘢幫你啊？咁點解你唔問你大姑奶借啊？點解問佢借啊？點解你唔問其他朋友借啊？其實你自己都知道佢對你圖謀不軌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佢都唔會落死本咧，行去要求你去買嗰啲見晒肉嗰啲衫仔啦，係咪啊？你諗住釣大魚，點不知咧釣咗一條變態嘅食人魚？咪諗咁多啊，姐姐快啲啦！好，落嚟啦，落嚟啦。我知啦，我會聽。